就緒啦。咁我哋兩堂我哋觀看比賽嘅朋友們，我哋準備好未啊？進入到決賽嘅環節咧，我哋嘅比賽會更加激烈，所以都請我哋中意嘅團就係啦，我哋盡量靠邊邊，有上過我哋即刻去到我哋司令台後方嘅頒獎台位置，馬上進行一個頒獎嘅儀式啊！哇！咁快我哋男女子中龍混合組銀紙決賽嘅比賽就已經開始啦，讓我哋介紹下我哋線道1係我哋嘅扶康會 B 隊，線道2係我哋嘅南區地區康健中心，線道3係我哋嘅巴士龍6隊，以及線道4係我哋明愛路有巴傑龍啊！咁4隊嘅隊伍都已經好穩陣咁樣出發咗啦。咁現時咧，我哋見到稍為領先嘅係我哋嘅3線，我哋嘅巴士龍6隊。咁同時咧，我哋亦都係俾啲掌聲佢哋，因為我哋見到咧有一條嘅隊伍，亦都係喺出發嗰陣，可能因為個方向有少少嘅偏差，咁佢哋亦都好快手，好一個臨急應變嘅能力好好嘅時候，馬上已經調整咗佢哋嘅方向啦。都了解到今日其實個風浪開始逐漸大啦，所以其實對於我哋嘅龍德健兒們，佢哋要去調整好個方向，其實把握外在因素其實都係一個好容易嘅難關。咁都大家俾啲掌聲，俾啲歡呼佢哋，好為佢哋加油打氣。咁踏入決賽啦，我哋都見到咁多位健兒其實都仍然係好努力咁樣向我哋嘅終點邁進。咁我哋3線嘅巴士龍6隊已經係率先領先嘅狀態啦，而我哋見到其餘3線嘅健兒其實都仍然努力當中。咁我哋希望咁多位觀眾都可以一齊鼓掌。咁我哋啱啱見到3線巴士龍6隊已經衝線啦，杯決賽同杯決賽啊！我哋現在正式開始啦，我哋男女子中龍混合組嘅同杯決賽正式開始。我哋第1線嘅係我哋嘅忠誠新浪，第2線嘅係我哋嘅基督教海點傳道會禮拜堂，第3線嘅係我哋嘅先藝龍，第4線嘅係我哋嘅扶康會 B 隊。咁我見到咧，我哋嘅4支隊都齊齊整整咁樣好平穩咁樣出發向我哋終點邁進啊！咁稍微領先嘅咧係我哋嘅3線，我哋嘅先藝龍。係啦，但係我哋而家只係進行咗大概1/3嘅距離啫，咁所以我哋最後嘅結果如何仍然係未知嘅，咁所以各位觀眾繼續以熱烈嘅掌聲去鼓勵我哋咁多位運動健兒，為佢哋打氣。冇錯啦，以前都係已經係我哋一個男女中龍混合組嘅杯決賽賽事啊！咁我哋見到咧，就其實我哋有男有女啦，有唔同年紀啦，咁當中即使係中龍咧，其實背後所花嘅心思技巧都唔少，大家要去調大家嘅獎嘅頻率，大家最後都係交翻由大會所有已經完成杯決賽嘅隊伍，包括香港戰藝會龍舟隊、灣城到我哋嘅召集處，我哋嘅起點去集合啊！同時我哋亦都有請我哋宇宙中業杯男女子中龍混合組金杯決賽嘅隊伍去準備，係啦，我哋請咁多龍舟隊，我哋上。我哋線道1係香港戰藝會龍舟隊，線道2係我哋嘅灣城雲中龍，線道3係我哋嘅宇宙中業聯誼龍，以及我哋線道4巴士龍和隊啊！咁現時咧，我哋見到4艘嘅龍舟都已經係旗鼓相當咁樣好安穩咁樣出發啦。咁現時咧，佢哋亦都係朝住我哋嘅終點出發。咁我哋今日嘅賽程咧就總共有300米啦，佢哋已經完成咗接近1/3嘅一個階段。咁佢哋嘅出發非常之平穩。咁接下來咧就睇佢哋均衡上面嘅一個獎品同埋獎金去決定佢哋每一下嘅力度同埋佢哋嘅速度啦。咁去到最後，我哋仲會有一個衝刺環節，咁就讓我哋拭目以待。咁我哋已經嚟到比賽嘅最後150米，咁我哋見到4支隊伍其實仍然都係旗鼓相當，咁我哋到最後一刻都唔會知最後勝出嘅係邊一隊，我哋知道係好刺激。我哋見到勝賽正好似我哋1線、2線亦都緊隨其後完成咗我哋呢一場嘅賽事，咁大家亦都繼續以熱烈嘅掌聲去。避免發生任何嘅碰撞啊！
啊，係啦，保障。記住，香港機場管理局、香港建築師學會龍舟隊、河馬龍舟隊、漁業遊艇會以及港鐵公司啊，有請以上嘅8支隊，我哋準備就緒我哋嘅所有龍舟場嘅賽事，亦即係我哋嘅宇宙足協杯男女子中龍混合組嘅金冠決賽啊！咁我哋今日第20場嘅宇宙足協杯男女子中龍混合組金冠決賽就正式開始啦！現時線道第1嘅係我哋嘅威信工程 B Club， 線道2係我哋嘅超力飛虎龍舟體育會，線道3係我哋嘅漁業路，線道4係我哋嘅臥龍啊！咁現時4支隊我哋都而家齊頭並進緊，好安穩咁樣朝住一個好直嘅好正確嘅方向去邁進緊啦！咁現時咧，佢哋已經安全咁樣度過咗一個起行嘅階段啦。咁佢哋現時已經到完成咗100米嘅賽程。咁之後仲有200米嘅賽程咧，我哋就要再睇睇佢哋邊一隊隊嘅態度更加犀利啦。咁我哋話咁快已經嚟到咗中龍混合組嘅金杯決賽。咁而家喺賽道上面比緊賽嘅咁多支隊，其實亦都係初賽獲得好好表現嘅隊伍嘅。咁所以我哋見到進入最後嘅150米，其實咁多手龍舟仍然係旗鼓相當。咁我哋一齊期待佢哋喺嚟緊最後100米嘅衝刺。我哋知道係衝刺係我哋嘅港鐵杯工商組 A 組初賽已經開始啦。再一次介紹我哋現時線道1係我哋嘅香港大學龍舟隊，線道2係我哋嘅翠華艇務娛樂龍，線道3係我哋嘅田灣百里先飛天柱，線道4係我哋嘅香港機場管理局啊。咁我哋見到我哋嘅4支嘅龍舟隊嘅隊伍都已經好平穩咁樣出發啦。咁我哋現時見到佢哋已經完成咗將近50米嘅一個路程。咁我哋今日佢哋已經進入到最後嘅100。好，咁我哋見到其實我哋第22場 MPR 港鐵杯工商組 B 組嘅賽程初賽已經開始咗。咁我哋而家線道1上面有香港建築師學會龍舟隊，線道2有河馬龍舟隊，線道3有漁業遊艇會，而線道4有我哋嘅港鐵公司。咁見到喺一開始佢哋4支隊都係好平穩咁樣向住終點進發，而佢哋亦都係旗鼓相當嘅。咁喺呢一場嘅比賽入面，佢哋同樣係嚟自各行各業。咁相信佢哋喺平時工作嘅之外，亦都係有花唔少嘅時間嚟訓練我哋嘅龍舟。咁希望大家都繼續為我哋嘅健兒打氣。咁我哋見到而家稍為領先嘅係我哋3線上嘅漁業遊艇會，而緊隨其後嘅亦都係有3支另外嘅隊伍。我哋見到而家已經進入我哋一半嘅賽程。進入到我哋150米嘅範圍內，咁我哋見到而家領先嘅仍然係漁業遊艇會，但係後面嘅3支隊伍仍然係旗鼓相當，咁所以咁多位觀眾亦都可以俾好大嘅掌聲，繼續向佢哋打氣，鼓勵佢哋繼續向前。好，我哋見到第3線嘅漁業遊艇會已經係最後衝線，咁見到佢哋好齊心咁已經係衝線啦，咁大家亦都可以繼續留意後面我哋3支隊伍，首先領先嘅有香港建築師學會嘅龍舟隊，亦都係緊隨其後衝線，而之後嘅河馬龍舟隊亦都已經衝線。係啦，現時我哋溫馨提醒，我哋而家召集所有嘅大龍，係啦，召集所有嘅大龍，我哋3點鐘會係我哋今日嘅重頭戲，就係我哋嘅漁民大陸嘅金文銅杯嘅錦決賽啊！首先我哋3點鐘會準時有我哋百樂門紹信杯嘅漁民大陸銅杯嘅錦標決賽，而緊隨其後嘅就係我哋果珍杯嘅漁民大陸銀杯錦標決賽，再最後就係我哋嘅長江實驗杯漁民大陸金杯錦標決賽。咁我哋會準時喺3點鐘開始呢3場嘅賽事，所以而家喺度召集所有大龍係啦，我哋可以做好準備，可以去到我哋嘅召集處，我哋嘅起點華興龍以及南丫島合心龍可以準備上船。盡快上船，感謝你哋 ，Hello，thank you， 唔該晒。係啦，我見到我哋嗰邊嘅朋友們咧，亦都正在上船當中嘅話，咁同時有我哋28、29場嘅
大龍隊麻煩亦都請準備，分別係雨葉龍、威信工程赤魚龍、威信工程赤魚龍、香港仔合和龍、香港仔合和龍，以及29場我哋金杯錦標決賽嘅隊伍，香港仔深和龍、宇宙竹葉聯魚龍，以及顯利工程同慶龍啊！請所有嘅大龍朋友們準備啦，亦都麻煩負責人係啦，麻煩安排我哋嘅。好，咁我哋見到我哋第23場香港南香工商業聯合總會杯男子中龍公開賽銀杯嘅決賽已經係正式開始咗。咁我哋而家線道一上面有我哋嘅魚米鎮勝利之友，線道二有我哋嘅利豐海鮮泡泡龍，而線道三有我哋嘅志同道合龍舟隊，線道四有我哋嘅香港戰藝會龍舟隊。咁進入到決賽，相信4支隊伍亦都係累積咗經驗，而我哋而家見到其實4支隊伍亦都係平穩咁樣向我哋嘅終點進發，亦都見到其實佢哋係旗鼓相當。咁我哋而家只係進行到1/3嘅賽事啫，咁多位觀眾亦都可以大力咁樣鼓掌，鼓勵佢哋繼續向我哋嘅終點進發啦。冇錯啦，現時我哋見到嘅賽程咧係我哋嘅2線力嘅3線志同道合龍舟隊。相當之平穩喎嚇！喂，我哋咁多位街坊跑步，我哋不如俾啲鼓勵好唔好啊？俾啲掌聲得唔得啊？喂，加油啊！最後50米話，我想講一定要睇大會，係叮當馬頭一模一樣嘅個結果啊！喂，呢一場咧最後100米嘅衝刺啊！第4號、第1號咧，可以啊，2號啊，2號、4號、1號、3號。